交式係方言嚟嘅啫，只不過放假就唔用麵包車送貨啦，改用4米以內送貨啊，越玩越大煲啊！一放親長假啲茶樓用水就咣咣聲噶啦，肯定翻嚟交班嘅。強哥，射幾多桶啊？射盡500啦，今次係嘛？因為佢一陣間留100喺呢度啊，攞上去聽日噶嘛。即係500桶就玩4日，一過完過去就要即刻過嚟咯，又要。嗱，呢啲係4米2車啊，一車就裝500桶。啊，有啲閪佬就講，我平時一日都送500桶啦，係嘛？你用4米2送市區啊？咁喺大家用個腦諗嘢得唔得？睇下順便咩情況啫。哇，2點半鐘仲咁鳩多人啊！我屌！監工啊，睇佢嚟咗未啊嘛，驚你冇水啊嘛。有啦，絕對有噶啦。個廚房忙到七彩噶嘛，啲錢俾你賺晒啦，咁好生意。係玩笑，呢幾日日日都拎100桶上去。喂，你放假仲唔拎100桶啊？你平時60啦。哇，呢度差唔多成600幾個空桶喎，收唔收得晒啊？阿強，先射咗一半，有排繳啊！好彩唔使我射啫，咪真係人都死啊！啊，算啦，係咁啦，好，拜拜。休埋聽日就開工啦，呢個假期就過完啦，係咁啦，下期再見啦。